太陽光咧喺對面座山度照咗。個太陽呢個我收咗部機，佢先走出嚟，激死我啦！有早餐食啊！左手有生果。坐船啦！我哋而家過去元光寺，再去呢個伊達邵碼頭啊！今日一嚿雲都冇啊！你睇個天幾藍？係喎。你遮住塊面，俾蚊咬咗3啖啊！落馬船飛，出發去坐船。來，左邊最後。左邊最後。左邊最後。我哋坐船坐咗好快，5分鐘都冇，就嚟到第一個碼頭——元光碼頭，就係去元光寺。金盤阿媽香菇茶蛋，喺呢度可以上元光寺向左手邊行，呢邊就係停車場嚟，兩邊都係要行山。我哋又要行山咯，向後行。日月潭嘅元光寺，加食頭先阿嫲嘅蛋。有菇味嘅蛋，用菇味整嘅茶葉蛋，有輕微嘅菇味。元咩啊？元符啊？元莊啊？點讀啊？嗰個字？元藏取經之路啊？千秋苦旅。呢度後邊有條青龍山步道。元藏寺啊，唔識讀嗰個字喎，應該係讀個藏字。呢個玄奘大師去呢個西域行跡圖，紅色係去取經嗰條路嚟嘅，跟住虛線嘅綠色係回程嘅路，有條藍色線嘅話咧就係去周遊過地方嘅路。元光寺去呢個元藏寺咧，如果你係搭船，你要沿路上沿路落；如果唔係，就要行馬路。除非你搭觀光車咧，咁就可以去到呢個站落車啦。咁大概來回嘅話咧，應該半個鐘；慢慢行嘅話，9個字左右啦。我啱啱已經喺元光寺行咗上去元藏寺，再由元藏寺行翻落嚟。阿陳生去咗裝水。咁我哋陣間會去嗰個伊兆達嘅市集，咁我哋等坐船過去。名古舍利子，建於19。我哋嚟到伊達邵碼頭啦。我哋睇下個地圖先。哇！哇，好多人。
多人喺度比呢度咩嚟？係啊，嗌咗呢個豬肉，好似回鍋肉喎，正常咯，未去到好驚豔咯。嗰件事可以唔試。好。檸檬味好重，瓜味好淡，又唔會好甜。呢間係勁多人食喎。有空不用打。等一下。有空不用打。佢而家呢度淨係得翻一種包，就係香菇高麗菜包同高麗菜包。辣椒醬茄汁，哇！好驚啊！我哋而家食頭先嗰個圓碌碌嗰個嘢。陳生諗緊點樣入口好啊？因為呢個包，我哋落咗啲辣椒醬，跟住佢唔嗰個叻過。等緊你食，你唔食就我食先。你食先，你幫我攞住部機，跟住翹住條頭，翹住個膠帶，跟住我要紮喺條邊先。要唔要㗎？你1萬兩眼。我嬲你，快啲啊！裏邊勁多餡，個辣椒醬好好食啊！雞醬。唔係辣椒醬，唔係甜酸嘅辣椒醬。呢個包，你攞個碟開一盤嘅。勁大個，有粉絲，有菇，有高麗菜。望住個湖食嘢。潭嗰間溫泉酒店啊！我哋繼續行。嗰隻狗喺度望住呢隻狗，因為好多人會買呢一個狗蛙頭雞蛋糕嚟。當地人都建議我哋食呢一間嘅雪糕，其實都好多人排隊。係有杯紅肉鮮奶茶，同埋呢個紅肉雪糕筒。係有7分糖，唔會好甜，但係又唔會好辣。不過奶茶味唔係好濃，因為可能奶味唔同。紅肉係日月潭裏邊比較出名嘅紅肉，10號係佢個品種咯。我會建議大家食翻正常甜度會好啲，因為杯雪糕嘅甜度係好味好多，同埋食落口咧個奶會滑啲。啱啱買完奶茶之後咧，喺隔離再買呢個紅肉燒咧，就100蚊3個。呢一檔燒烤咧，我要2個山豬肉香腸，然後1個3星。就勁多人去排隊喺後邊。腸仔同豬肉串燒烤。哇！呢邊好食好多，好遠。係啊，我哋今日就冇搭纜車，纜車要喺呢度行過去，大概10分鐘左右啦。我哋而家喺招募碼頭行翻去呢個水社碼頭，跟住翻酒店度攞嘢準備走咯。我哋啱啱翻酒店拎咗行李啦，而家諗住去坐車翻出台中。係啦，日月潭咧就完啦。我哋嚟緊出翻台中，會再去台北嘅。
今晚日月潭會有煙花睇，咁所以咧多車到啲車喺度排緊隊。咁嚟到呢度咧，仲有架1833咧，可以由日月潭去台北嘅。咁你哋可以預約咗先咯。咁啲時間表就喺呢度啦。咁大概4個鐘左右。咁跟住之後，佢仲有九華湖巴士嘅時間表。今晚住嗰間酒店豆點啊！一日入嚟，雙人床，一張台，廁所。沖涼，今條片呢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訂閱、讚好、share 俾身邊嘅朋友仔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